見到今日嘅擺設啦，咁已經知道啦，同埋啲食物嘅安排咧，知道咧今日有 party 咧，一定係會好踴躍啦，同埋一定係話好成功啊！聞到呢啲咁嘅小食嘅香味咧飄上嚟，同埋啊咁嘅場面係好宏偉。OK，very good。Mission Hill 觀瀾湖 CityLink Stop Lounge 同埋 Fine Food and Wine.Asia 亞洲美食巡酒頻道所舉辦嘅 Fine Food and Wine Event Kick-Off Party。多謝教授。今晚好榮幸，我哋邀請到華麗明星賽嘅世界級試酒大師袁大文教授 Professor Yuen 嚟同我哋講解下葡萄酒同埋美食嘅，可以同我哋介紹下葡萄酒同美食嘅配搭。仍然都好榮幸邀請到華麗明星賽嘅松露專家 Pascal 同我哋講解下松露嘅 product， 同埋仍然最後要多謝下以下各位單位全力支持，有佢哋而我哋先可以有啲今晚有嘅咁好嘅美食同埋佳肴，俾我哋各位嘅貴賓去嘗試去品嚐。而希望大家今晚有一個好難忘嘅晚上。以下要多謝嘅 Mission Hill Golf Lounge 觀瀾湖高爾夫球會，而俾贊助我哋今晚嘅場地 venue， 同埋以後今晚嘅Lucky Draw。以下要多謝係 CityLink Stop Lounge， 而聽日同埋後日會有個Fine Food and Wine Event， 為3點鐘至到8點鐘會喺CityLink Stop Lounge 舉行。仍然要多謝 SB Global Enterprise 旗下嘅 Food and Wine.Asia 亞洲美食品酒頻道嘅。仍然要多謝 Kingsbury Group、Continental、MTEX、Lexington Company、Tata Negra House、Wine Growing International Development Limited、廣東家豪食品有限公司同埋 Emirates Travels。而家有請華麗明星賽嘅袁教授嚟同我哋講解下美酒同埋。歡迎大家嚇，因為都多謝大會嘅邀請咧，今日咧嚇，我係袁大文教授嘅咁啊，嚟到呢度有咩嘢講啦？咁我咧嚇後邊都好熱鬧咗，係啦，好，希望啦後邊啲朋友咧係俾5分鐘我哋咧，我哋可以喺度，你想我唱歌又得。係啦，5分鐘就得㗎啦。OK， 咁喺度咧係有咩啦？啲唔緊要，開心事嚟嘅啫。OK， 我哋喺度咧係今日咧會同大家係介紹乜嘢？原來咧葡萄酒咧係同埋食物咧裏邊嘅配搭裏邊係好精彩嘅。有乜嘢？有好多火花，唔同嘅火花。有時我哋好似好多次飲嘢嗰陣時咧，我都會諗下食嘢㗎嚇。咁但係食嘢嗰陣時咧就未必一定可以飲嘅，點解？因為晏晝朝頭早嗰陣時咧就唔會咁快咧就整翻杯沙多呢啊！我哋又喺雲吞麵嗰陣時你又唔該你雲吞麵啦，加杯沙多呢咁樣啦，冇可能。喺飲酒之外咧，我哋仲見到好多松露啊，有豬啊，又有有咖啡啊，有甜酒啊，今晚大會都設得係好豐富，乜都有。咁當然啦喺我哋身邊裏邊咧，我哋仲有一個華麗明星賽嘅嘉賓，佢哋係咩？佢係松露專家 Pascal 啊！咁想唔想知多啲松露係乜嘢嚟㗎？你哋已經食咗啦係嘛？好冇？同我俾啲掌聲佢好冇？好，掌聲歡迎我哋嘅華麗明星賽嗰個專家，松露專家叫 Pascal，麻煩你啦，好唔好啊？OK， 教授你。好啦，歡迎。好冇？簡單啲同我介紹下乜嘢係松露？我見到你好多產品，但係好香。大家今晚都好開心啦，係嘛？飲咗好多好靚嘅酒，好靚嘅酒嗬。咁咧就唔同嘅酒咧配松露咧都有唔同嘅火花啦。咁我哋咧就今晚好榮幸咧得到SB Global 啦、觀瀾湖啦、CityLink Golf Club 啦，同埋咧Damien袁教授咧嘅邀請咧就同我上嚟呢度咧同大家簡單介紹下黑松露。大家咧可能都成日食啦，去餐廳又食啦，甚至乎喺麵包鋪咧而家都有黑松露啦。咁我哋好榮幸咧喺呢度咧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咧黑松露啦。
咁啊，希望大家俾少少時間我，3分鐘到嘅啫。咁啊，聽完之後再食嘅話咧，大家咧個感覺可能會唔同咗嘅，或者咧領會咧會唔同咗嘅。咁啊，我哋小弟咧係嚟自Aromas Truffle歐萊味松露食品公司嘅 Pascal 咧，我哋公司係專做黑松露嘅批發同零售嘅。咁啊就松露好簡單啦，大家都知道啦，成日叫松露菌、松露菌啦。咁其實松露咧就係一種係菌狀嘅菌嘅植物啦。咁咧就佢咧就係一種真菌類啦 ，fungi 啦英文啊。咁樣咧，我哋平日喺餐廳食到咧，香港咧最主要嘅松露咧，包括我哋今晚現場都有得睇得到、聞得到嘅咧，就係最常用嘅咧，就係夏季嘅黑松露啦。夏季嘅黑松露咧有咩特性咧？佢個表皮咧係比較凹凸不平啲嘅，咁個心咧切開嘅時間咧係呈現淺咖啡色啦，有啲白色嘅網狀啦。咁樣咧，我哋另一隻冬天時候會食到嘅咧，就係冬季嘅黑松露啦，亦都係好多人會叫咧叫 Périgord 法國嘅品種嘅黑松露啦。但係意大利咧比法國新呢個品種嘅松露咧係更加多嘅。咁咧個表皮咧係比較滑身少少嘅。切咗出嚟嘅時間咧，嗰個心咧係會比較深色啲嘅，會係深黑色啲嘅。雖然話佢個名叫冬季黑松露啦，其實而家香港夏天嚟噶嘛。其實而家香港咧夏天咧喺澳洲咧有啲地方係冬天嘅，咁而嗰啲地方咧都有生產黑松露嘅。咁本公司亦都係喺夏天嘅時間咧係提供到冬天嘅松露嘅品種啊，呢個順便賣下廣告先。咁下一個咧就係白松露啦，白松露咧。何先生成日鏡頭嗰啲咧就呢個品種啦。原來咧今日咧我哋咧，因為咧咁多位朋友，咁其實我哋咧今日係好多啦，係高級嘅食材嘅供應商啦，係 support 我哋呢個 party 嘅。咁我哋咧都一定要喺度提一提啦咁有咧 King Parrot 啦，Hilton Food 啦，佢哋咧係一個好多元化嘅一個餐廳，咁佢會幫我哋咧今日咧去提供咧我哋在座所有嘅食品啦，咁仲有Viva呢個 N 啦，Taps Wine and Blood 嘅 L6 係嘛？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Excellent Wine 呢個盛世佳釀啦，我哋提供我哋葡萄酒㗎，咁配搭我哋嘅黑胡椒cheese 都係一間呢個，咁松露品頭先唔使講啦，頭先呢個Pascal 我哋提供嘅呢個松露啦，咁仲有咧都係呢個 Sparkling Water 頭先嗰間盛世嘅酒行係供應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 Plata 就係Lega 啦，呢間公司就幫我哋提供好多呢個火腿啦，呢個 olive 其他啲 cheese 都係佢哋安排。咁就西陸咧就係同我哋安排2支呢個西班牙嘅紅酒咧，亦都係配咗唔同嘅美食裏邊嘅配